唉，我都整翻件先。叫你食先。喂，開飯啦喂！喂，過嚟，食飯啦！好，過嚟啊！一路食就一路傾。好啊，幾好餸喎。咁叫好餸啊！跟住仲有大茶飯啦，有單嘢咧就跟住，冇雞蛋啊？喂，我食雞蛋喎，叫雞蛋飯先。係啊，雞蛋係嘛？啊，唔係啩？真係雞蛋，開口中喎。誒，炒蛋嚟啊？唔係啊，我食荷包蛋嗰只啊，唉，都係叫個荷包蛋炒番嘅。荷包蛋，煮，即刻整荷包蛋。喂喂，哎呀，使麻煩啦，叫我咪好快啫嘛。呢樣先麻煩。喂，食飯啦？點解會咁快？係咯，我都未嗌。